辛苦啦。佢臨尾先嚟啦。第四都有第三、第四點夠呢啲嘅啫。誒，擺咗音㗎。出嚟！執嘢！喂，啲衫反轉，啲衫反轉俾我，反轉，可以出手啦！有啲衫反轉，我諗乜嚟擺個位啊？有冇？你咪走啦！你奪得呢個亞軍啊！係啦，咁啊今次呢個比賽有咩得着咁啊？以球會有，識到好多朋友啊！你本身都應該好多隊友支持啦。係啊！喂，咁今次攞到亞軍成績唔錯啊！有啲咩感受咁啊？講下啲得獎感受啊！好高興啊！好高興！你哋成日贏都出面。唔係，絕對唔係。係咯，好歌啊！咁我哋嚟緊好多比賽可以邀請嚟參加。好啊！俾電話我哋。冇問題。好，多謝你哋支持先。好，恭喜晒！多謝晒！好，唔該晒！好，恭喜你哋攞到呢個冠軍。多謝。
多謝晒。係啦，咁你今次參加呢個比賽咧有咩得着？因為我哋見到參加呢個聯賽啦，咁對手咧我哋覺得都係比我哋實力係會好佢少少嘅，咁咧係啦，但係同時咧我哋都有可能險勝啊咁樣啦，因為你哋今次合辦咗咧，對手增加咗，我哋同啲唔同嘅年紀大咗嘅都可以增加自己嘅實力啦，同埋今次嘅決賽都係險勝射馬嘅啫，都要你有能力射贏先得嘅。其實對手都係比我哋優勝嘅，都不相伯仲。喂，咁你哋今次拿到冠軍有咩感受或者有冇邊個想多謝下先？我哋嘅好多謝我哋嘅隊長肥豪啦，我哋所有嘢咧都係佢策劃嘅。至於咧，我哋前鋒有個1號仔叫張帝義嘅，所以佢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，係神射手嚟嘅。OK， 咁啊好啊，非常之感謝你參加我哋嘅比賽。嗱，我哋之後咧陸續有嚟啊，希望你多多支持。好，恭喜晒你攞冠軍，多謝晒。好。擺足咗，呢啲唔睇得咁辛苦啦。佢臨尾先嚟啦。第4都有。